壞謝。赤家衛突然開口，把聲好輕。你係咪覺得我好幼稚？Charming Y 擰咗一擰，低頭望住佢。點解咁問？因為赤家衛合埋眼，長長睫毛喺眼下投低一片陰影。我成日惹你嬲，成日做啲無聊嘢。我知道你唔中意帶資進組嘅人，亦都唔中意唔專業嘅演員，但我只係想你多望我一眼。佢把聲入面帶住一絲委屈，仲有一絲不易察覺嘅顫抖。Charming Y個心好似俾咩嘢狠狠撞咗一下。佢一直以為赤家衛只係個愛玩嘅富家少爺，點估到佢會講出呢啲說話？佢想講啲咩，但發現喉嚨乾晒。我其實好中意睇你做戲。赤家衛繼續講，第一次睇你套電影係喺國外留學嗰陣，孤城入面你演一個失去仔女嘅母親，雨夜喊到撕心裂肺。我睇住睇住，眼淚就跌落嚟。嗰陣我就諗，呢個女演員真係好厲害。佢抬起頭望住 Charming Y 對眼，眼神真摯又熱烈。所以我先至求阿哥投資呢套戲，硬生生擠入嚟做男主角。我知道我演技唔好，但我可以學。我只係想可以同你企埋一齊。Charming Y 望住佢對眼，嗰度倒影住自己嘅影，清晰又深刻。佢突然發現呢個平時望落去沒心沒肺嘅大男孩，心裏竟然藏住一份沉甸甸嘅感情。佢張咗張口，但唔知點講好。壞謝。赤家衛突然笑咗，笑容入面帶住一絲狡黠。